繼續努力。唔係，喂，我諗緊我個題目有冇機會用到呢一個？你嗰個部分係質性嘅嘢比較多少少，係啦，因為好 係，specific 某一類某一 type 嘅學生，係啦，嗯係啦，係啦，所以我就未必係用得到，係啦，即係知道，因為我冇去做研究佢個 learning style 嘛，即係個家長嗯個 learning style，嗯嗯，嗯，係啊，即係我諗翻我能夠要處理到嘅咧，就係即係可能自己點立套 form 俾佢填完咧，咁就算㗎，我就唔會即時話翻俾學生聽個結果點嗯嘅。我哋自己攞住嗰啲 raw data 咧，就嗯用翻某啲工具咧砌翻個答案出嚟嘅。咁我就知道咧，50個裏面咧就有幾多個喺呢度，有幾多個喺呢度，但我就唔會即場話翻俾佢，因為翻去計嘅，係啊，翻去計係嘅，係啊，要翻係，去計同埋啲嘢。都唔係好適合話翻俾佢。如果喺研究過程當中，我哋係唔會話俾嗰個人聽嘅，哦因為，OK。影響咗你嗰個研究嘛。OK，我哋自己知就得㗎啦。係係啊，哦，因為我哋尋日玩 instantly 玩嘅時候咧，基本上可以知嘅，即係可以話到俾玩完就係自己因為個知道我係屬於牽涉要邊個啦。話埋俾我哋聽，我哋知道係啲個分佈。可係能第一條呢個題目你答咗，其實會影響第6條嘅。呢樣老師應該你當場要話埋俾我哋聽嘅。有㗎，佢嗰份嘢個玩法已經冇秘密講咗俾我哋聽㗎，所以呢個係點樣製造出嚟㗎啦？其實已經知㗎，呢個係啊係啊，呢個幾OK，好，呢個係一個公開嘅配方嚟嘅，所以咧係難度點樣整出嚟嘅，係啊，個公仔麵講俾我聽點樣煮啊，或者好唔好食係就自己嘅方法，呢個就係咁咯。係。咁你今次個功課嘅題目係乜嘢啊？就係3部分嘅，OK，係，就係運用一個頭先我講啦，運用一個咁一個 survey，然之嗯，後 comments 翻呢個答案，我究竟用咩方法去 guide 呢班人嘅 learning 啦。咁呢個就係我功課，係啊，即係即係話三部分啦。第一部分 literature review 啦，即係你揀2個 learning theory 出嚟，呢個 part one，part two 就係整個 survey 出嚟 collect 晒，跟住個答案啦。part three 咧就係 base on 我學到個 theory 有呢個答案，我點樣 guide 呢班同學去學習得更好咧？咁咪3部分啦。好好喎，好好係啊，喎，係啊，好清楚做啲咩㗎，所以講得幾好㗎，多得啲係啊。係。咁但係呢個題入唔入到你嗰條題目？咁你同你個題目係冇乜關係喎，即係咪 dis 純粹係 dis 你個 technical 係啊，dissertation 啊嘛，你講下同 dissertation 冇關。你自己其實呢個嗰個係？係啊，呢個係個，我覺得要到時要 describe 翻個 background 就係，我都係 based on 一個咁樣 propose learn，即係 literature review，再加我 collect 到嘅 survey 嘅 quantitative，然之後咧就用呢方式去 guide 到我，去 prove 到係我嘅某啲 learning 嘅 engagement，或者引導到佢哋嘅 performance 得唔得？咁我覺得呢個係咁樣引申落去咯。所以係用得翻嘅，用得翻嘅呢啲係。OK，即係純粹係一個 reference 咯，即係但係嗯，又唔係可以係將你自己想要嘅題目擺落去，只不過你係啦，可以係話根據你咁樣叫做咁樣嘅方式之後咧，咁跟住寫你嗰個嘅教育計劃咁樣。係啊，係啊，係啊，或者OK 佢研究 OK，對象有好大堆人，佢點係啦，樣去做我邊揀邊批分類咧咁樣。咧？就呢個係啊，方法都係很快。係啊，係啦，即係可能你話啊，我想做呢樣嘢，但係我做完呢一個分類之後，我發覺咧呢度係最多人嘅，咁我就做呢一嚿啦噶。嗯，嗯，係啊，都係咁。咁我點算啊？我唔知自己點算啊，好我迷哋加失啊，油繼續我去諗啦，好迷失啊，放車啦。係啊，即係我係啊，迷失。其實可能你引申去諗下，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呢一科其實佢係俾個 soft skills 我哋嘅，即係總之乜係，嘢理論執一套理論出嚟，survey 嗯咧就係總之你執一個啱你嘅 survey，然之後咧你都因應你個 survey 又夾你個 theory 嗯去做一啲嘢嗯啦。所以其實嗯以阿 Kara 你嗰個都用得着嘅，不過係諗下點樣擺呢幾樣嘢落去，去配合翻你個 dissertation 咯。呢個就用得着嘅，係嗰三部曲用得着，我覺得三部曲係用得着嘅呢度，係啊。OK，咁唔知。阿父你都可以問下你跟住你嘅 professor，其實佢都 friendly 嘅。嗯係咯，唔係我諗我而家最緊要寫好個 chapter one 先咯，我個 chapter one 係未寫得好咯，
嚇，咁啊，想根據翻上次嗰個要求嘅東西咧，我都仲係砌緊。我同你都差唔多，都係要改呢一紮嘢啊，所以都我哋繼續努力。係啊，即係其實你基本上你邊啲係齊㗎啦，就係問題個包裝點樣去出去，點樣即係點樣分配咁樣咯。咁但係當你分下，即係已經發覺好似有啲 contradiction 啦，所以又或者係嘅，所以而家我哋就係呢度咁樣褪來褪去、褪來褪去改嘅，都係要經歷呢啲，但係都係行到少少嘅步速嘅。係，同埋我自己經驗咧，我發覺咧，即係可能係最好一次過，因為佢俾11個 point 我哋寫嘛，係叫我哋跟11個 point 去寫嘛。咁你其實我最好就一次過做晒咯，因為我發覺咧，我做上次做到1.4之後咧，咁啊要夜晚食飯啊嘛，食飯啦，食完飯瞓覺啦，瞓完覺之後幾日都唔得閒啦。你會發覺自己入唔翻去裏邊㗎？係啊，跟住你發覺我唔知去咗邊啊，跟住你發覺係即係好似我今日想做啦，你發覺開翻之後死啦。其實之前嗰度點解會唔會有啲 contradiction 過嚟？因為你諗，因為你已經係幾日前嘅事啦。咁呢幾日裏邊亦都係好多事發生啦。通常你係唔做功課就因為有好多嘢做啊嘛。咁你當你好多嘢做之後，你再翻去個功課嗰時咧，就真係好迷茫啦。唔係好知做緊啲乜嘢啊。同埋佢個 AI 又會帶住你，可能係佢有少少嘢轉咗。嚇，咁轉咗之後，原來如果你繼續做，咦佢同上面有 contradiction 喎，咁你變咗你又要做 validate 啊，咁所以係啦，即係所以唔得閒唔好做，一得閒嗰日就乜都唔好做，一得閒嗰日做功課就乜都唔好做。每個人做法唔同咯，我就真係有陣時咧用一個叫做打遊擊戰術，抌低晒啲嘢，可能咧就捱咗2個通宵，唔好停。係啦，close 瞓覺，但係就唔好停。係啦，唔好俾佢停啊！真係唔好俾佢停，因為 AI 咧，佢會出嚟嗰啲東西咧係好闊啊，即係佢會係唔知去咗邊或者游咗邊。跟住落去問嘅問題咧，佢慢慢越扭越集中啲嘅。咁但係你過咗好多日再問翻佢咧，佢啲又好喺出邊咁樣再入翻嚟。咁所以都係要死掂佢啦，嗱咁樣啦，係啦。係啊。我會聽你嘅，我會聽你嘅意見，我會跟你嘅方式就係健康嘅，但係有時都停晒佢，我就覺得可以唔健康又好似等於咧係有效果咁樣。同意，速戰速決，係啊，集中精神，速戰速決，係啊。係啊，我啲嘢嚟得好突然嘅，好多時候咪突然間處理咗啦，咁樣就係係。我都醒起一樣嘢，都同大家分享翻。我有問過阿 Doctor D，喂，做 survey 呢個，我應該係點樣做㗎？係咪應該擺低條題目，俾佢哋翻去慢慢做完之後，俾7日佢答翻我？佢話唔好，一定要速戰速決，一定要坐低1個鐘頭裏面交到個答案俾你。因為你擺低咗咧，其實係會好多你收唔到50個㗎啦，冇錯，係收唔到50個，或者係有好多外在嘅因素。第一，可能佢哋之間會問答案啦，或者有其他嘅影響到佢，所以你 set 咗個時間係足夠人類你填寫就算啦，唔好俾佢一個好長嘅時間。係啊，因為你個 response rate 係啊，你個 response rate 幾多唔緊要，但係問題咧，你拖得長，你個 response rate 就會好低咯。係啊，你反而職場嘅人咧，你得出嚟嗰啲結果未必係有嗰個效果。係啊，唔 valid 咯，即係係咯，會俾人 question 咯。因為可能人哋會互相之間有問啊。係啊，所以又解決一個係啊，解決一個做嘢嘅方法就係，總之攞到個 survey 即刻做完之後收答案，呢個就係個 approach 咁啦。非常好。哦，咁我哋收咗 data 之後咧，咁跟住係咪係咪可以唔使去買嗰個 SPSS 嗰啲嚟做 analysis？上次未上堂係咪話有啲方式都可以計到咩 significant 啊，咩大過0啊，少過0啊，又有個趨勢係我哋用好多唔同 AI 嘅軟件或者係 free 嘅，甚或者可以俾錢，但係未我諗 SSPS 係再之前可以再早嘅嘢嚟嘅。係咯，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出到嗰啲咩乜 research 咩 Anova 我哋再之前上嘅Anova 嗰啲都用一啲好 user friendly 嘅嘢㗎啦，已經係，因為以前咧係個 research 寫住咩 Anova 嘅出嚟嘅結果係乜啊，跟住唔知個 C 字頭嗰出嚟嘅咩嘢係咩啊，跟住又唔知 significant 啊咩大過0啊少過0。感覺就係好多時候做咗個研究睇出嚟嗰啲咧，就係研究嗰陣先會明嘅。或者係做完咗先，啲數字唔識嘅，係啊。係啦，而家嘅人咧就普遍想出咗一啲咧係大家普遍人士都係會明嘅嘢，個感覺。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嘅 dissertation 咧會唔會要出一個？一定用啲咁複雜嘅，跟住再係一個 table，好似以前嘅 table 咁樣。
嘅 analysis，即係好似成日都會有個 table，跟住咧又話同個 standard deviation 有幾多啊咁嗰啲咧，會唔會仲係會唔會仲有呢啲嘢？定係有一啲人仲用緊嘅，有啲人仲用嘅嚇。我傾向都用呢個嘅，我傾向用呢個，我傾向用呢個嘅，因為睇得明啊嘛，即係我最主要係即係改卷嗰個睇得明我想講乜，再我自己再補一段文字去解釋翻我嘅我個解釋 observation 乜嘢。可能係咁樣啦。當你同個 professor 傾嘅時候，佢會有俾意見。另外就係一個你自己掌握嘅研究嘅方向，即係嗰個 research 嘅 program 係好嘅咩？起碼你係睇得明、用得到，然後咧解説得到，就唔係用一個以往你用好耐10年前用開自己都唔記得咗嘅嘢。我諗應該個方向係咁咯。係，哦好啊！我而家係好驚，即係嗱 data collection 都唔緊要，data analysis 咧就真係好驚啦，因為真係啲會走嗰啲咩？我哋嗰個目標要好似我哋後邊嗰棵樹，我哋慢慢向上，慢慢向上，唔好諗啲向橫嘅嘢。係啦，因為我哋好似坐好呢台車，我哋都係要話俾人聽咧。嗰個經歷係艱難，不過咧係有一個好嘅方向，唔使擔心。係。好，咁我就呢個禮拜5、禮拜6，我要2日咧，我點都要死到個 Chapter 1出嚟。加油上次 Andy 話星期5咧，我話好，我有星期5，最後我都要搞到星期日啦。咁嗰啲咧，我就係要通宵嗰啲嚟嘅。係啦，因為喺新西蘭翻嚟都好多嘢要交啊，去睇咗一啲教學嘅嘢。咁啊，如果大家想知咧，下一次又可以同大家分享。好啊。咁我哋下一集講。好啊，好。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真係要等我哋下一集先同大家再傾啦。咁啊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咁我哋下個禮拜見，拜拜。拜拜。拜拜。